我哋每日飲凍飲嗰個紙飲管咧，香港咧之前係有研究報告話有90%嘅紙飲管都係有致癌物㗎，即係講緊嗰個塗層有機會你浸得耐嘅時候溶咗落你杯凍飲嘅時候咧，你飲落肚有機會患癌嘅風險就會提高啦。即係你問我紙飲筒呢個問題咧，真係我相信都香港行咗一段時間啦，禁咗膠飲筒大家應該每日都仲喺度講緊粗口鬧緊嘅因為你嗰個紙飲管擺得耐啲喺個凍檸茶裏邊巢蚊蚊㗎，跟住咧，我有時同我女飲同一個凍飲嘅時候咧，佢好中意咬嗰個飲管噶嘛。以前膠都算啦，你都可以扁咗之後咧，你咬翻另一邊可以整翻脹佢嘅。而家嗰個紙俾佢咬完之後爛晒大佬，根本你倒翻轉另一邊都啜唔到杯嘢飲當然我又唔係成日同我女一齊飲嘢啦，咁但係咬飲筒都係唔好嘅。講翻溶咗個問題先啦，你浸得耐杯嘢飲會溶嘅，到今日啲紙飲筒都未搞得掂嘅，我都唔好講你致唔致癌啦，真係，即係你問我，呢個政策真係邊個諗出嚟嘅咧？我今日都仲係要講緊真係，喂，我去大陸買嘢，大家去大陸飲嗰啲手搖茶咩茶嗰啲咧，喂。人哋都係用緊膠管啦，可航嗰啲嚟噶嘛，人哋用緊會溶解嗰啲嚟噶嘛。講環保，大陸都唔差得過香港啩。我諗好多即係好多條例，大陸都使得好緊下。即係當然你問我，當然仲有啲食安嘅風險啦。我相信都會樹大有枯枝嘅。但係淨係講即係啲條例上今時今日咁嘅科技真係膠飲管係航解唔到，真心會唔會第二就係紙飲管擺到明就係反智㗎啦，你睇下侵一都要用翻膠啦，即係點解反智喂，本身嗰條飲管我嚟飲嘢就係為咗方便啊嘛，你擺個紙嘅會溶嘅嘛，真係唔方便咯，唔方便都唔緊要啦。仲要話致癌，我真係講晒粗口講緊咧呢個之前有個研究喺比利時就係話有90%嘅紙飲管都驗出有啲喺塗層裏邊驗出有啲致癌物嗰隻致癌物講完我都唔知啦 ，PFAS 講完都唔知係咩啦。總之哇好勁，最高一個含量喺度7.5個 ng 一或 g 咁樣，唔知咩嚟，即係每 gram 有 ng 個 gram， 我唔識啦，我又唔係讀 chem 嘅，咪先我唔知喎。總之好勁啦，總之係致癌啦。跟住竹飲管咧就有80%驗出係有致癌嘅，最高係低啲4.47啦。膠飲管有7成半，咁佢就冇講嗰個 PFAS 嗰個含量。咁但係我相信大家即係應該合理預期，我哋用常識去諗呢件事，膠冇咁易溶啊嘛，擺喺水裏面都會釋出一啲微粒嘅嗰啲咩微塑膠嘅，我相信都會，但係應該同紙飲管溶晒啦。係咪？好似煲湯咁樣嗰啲骨嗰啲骨膠原都溶晒落個湯幾養眼？你諗下，你用個紙飲管飲呢個凍檸茶幾養眼？個紙飲管入邊嗰啲物質都溶晒落杯奶茶嗰度啦，溶晒杯檸茶嗰度啦，你飲埋落去啦，真係死緊啦！諗落去當然呢個研究部咧再落去做玻璃飲管、不鏽鋼飲管佢都有即係話俾你聽嘅，用不鏽鋼就最好咯。咁但係又咁啦，我都知有啲人係會自備飲管嘅。喂，但係大哥真係大家出去食嘢飲凍飲，可能喺啲茶餐廳，可能喺麥記咁樣。喂，你係諗住快靚正噶嘛？你自備餐具，你自備飲管，咁我不如喺屋企食啦。不如自己帶飯啦！我唔帶飯就係想快靚正啊嘛！出去茶記食個飯，我要自備餐具、自備飲管，咁要帶幾多嘢返工女士可能得嘅，即係男人老狗咧5個一定唔得一定做唔到。我諗好多人聽到都覺得自己做唔到，咁點解仲要用紙飲管咧？係咪要 X 咧？係咪？就係聽到即係要咩啦？我覺得有啲嘢唔啱就唔啱，真係要撥亂反正睇下有冇機會可以某一日我哋香港脫離下呢個紙飲管嘅噩夢。